神對人係永遠都唔想放棄嘅，因為神愛每一個嘅人。縱使人犯咗錯，令到神失望，但係神仍然嘅嚟到係去透過唔同嘅人去尋找、去呼喚。當然最重要就係人點樣去回應啦。我自己好深體會到，即係我作為一個牧者，有陣時都無奈見到啲人成日犯錯，一次又一次嘅失敗。但係諗翻下自己都同樣嘅好多時犯錯，但係神都冇放棄。雖然係難，但係繼續要去咯。正如以賽亞先知見到神嘅異象，神就話：我可以差遣誰，誰可以為我而去呢？當以賽亞先知回應呢個呼召嘅時候，神就話：你去啦。但係呢班人係心蒙脂油，耳朵發沉，佢係聽唔到嘅。但係你仍然要有呢個嘅堅持，咁就委實唔容易。但係喺大衛犯罪呢件事上邊，我見到神係何等愛每一個嘅人，佢冇放棄大衛。神就差遣先知拿單去譴責大衛。嗱，呢一個嘅工作委實唔容易做嘅。我哋諗一諗拿單，好少我哋用拿單嘅角度嚟得去睇嘢。你諗下，如果先知知道神嘅吩咐，叫佢指責當時國家元首，指責大衛，佢有咩嘅後果啊？當日即係如果我哋諗翻下，當然係好多年之後啦。施洗約翰指責希律王你有犯奸淫，結果就係被斬頭。喺歷史裏邊，我哋見過好多嘅忠臣，佢哋進諫嘅時候，但係始終忠言逆耳啊，唔係一定啲人有好嘅回應。特別係對住權貴有勢力嘅人，你指出佢嘅錯，往往帶嚟嘅係你自己嘅不幸。於是有多人就好有智慧地點啦，識時務者為俊傑。喺呢個世界裏邊太多俊傑啦，於是就默然不語。但係唔好忘記，我哋嘅身份喺地上邊係鹽啊，係防止呢個罪惡繼續嘅嚟到去擴展落去。我哋係一個守望者，我哋要守望別人。所以當我哋嚟到領受到神俾我哋嘅指示，要我哋去指出人嘅錯嘅時候，我哋夠唔夠膽嚟到去忠心嘅嚟到承擔神俾我哋嘅使命呢？我哋喺下一集就會睇到先知拿單點樣去面對大衛啦。